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心得老士堂嘅 channel， 我係燒花，喺我隔離呢位呢，就係我哋嘅 Jeff 師傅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Jeff 師傅你好啊，今日呢，我有樣嘢呢，真係好想同你深入咁探討下嘅，因為呢，好多人問我哋一樣嘢就係其實咩係降頭呢？咁降頭一講到降頭就一定係一啲唔好嘅嘢啦，害人啊嗰啲係啊。咁降頭咧係通常係響呢一個南洋柬埔寨啊、泰國一帶咧就比較盛傳啦，係啊。咁其實咧我有聽過啲人都有提過，即係話柬埔寨嘅降頭咧特別兇狠啊、兇猛啊，其實係咪真嘅咧？咁其實你話係咪話淨係得柬埔寨嘅降頭好犀利咧？咁以我所知都唔係嘅，係啊。咁好似例如雲南啊一啲古國一啲鼓啊嚇，咁都好犀利嘅。咁但係你話講到話係咪一定係柬埔寨嘅降頭犀利咧？咁其實最緊要都係睇下嗰個師傅嘅嘢。哦，即係嗰個製作者係咪？冇錯，即係整呢個降頭嘅嗰個人咁樣。冇錯冇錯。哦，明白。咁師傅，我想問下降頭咧，即係我成日聽人哋市面可能講過好多種咁樣，其實係分幾多種嘅咧？咁講到降頭有幾多種咧？就其實降頭就好多嘅。即係揦埋都可能有10種8種都好多嘅。咁但係你話比較通常見得多嘅就係一啲叫做月經降啦。我有聽過，係啦，咁五毒啦，咁跟住就一啲情降啦。咁其實好多真係。係咯。咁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好似啱啱你提到，我又話我有聽過啲咩月經降，因為細個喺電視度有睇過嗰啲即係嗰啲神秘節目啊，咁樣見過呢啲啦。咁我想問下月經降呢樣嘢咧，其實啲人係點樣做，或者即係點樣用呢樣嘢咧？嗱，咁通常做月經降嘅，咁以我哋認知啦嚇，就通常個女士嚟經期嘅第一日，佢就要去揾嗰個巫師。係啦，咁去到嗰度咧，個巫師咧就會去個私處嗰度咧，就攞一啲經血出嚟啦，咁混合埋一啲屍油啊，配合咒語啊，咁就去練呢一個月經降啦。即係咁樣就製作而成。係冇錯。咁師傅，我又想再問下啦。咁嗱，如果譬如個巫師咁，佢已經整咗個月經降出嚟啦，咁就譬如當我去求呢樣嘢，咁我整咗啦，咁我攞住呢樣嘢，我點樣去用佢，或者即係假設我用佢咁之後，令到嗰個中降嘅人會有啲咩反應咁樣咧？嗱，咁通常月經降咧，咁就其實講到降頭就離唔開咩咧？離唔開屍油噶啦。咁咧佢就會混合埋嗰個經血啦。咁一支屍油好細支嘅啦。咁咧就通常會去俾對方食啦，或者係去用嗰個月經嗰個屍油咧去搽落對方度啦。咁就會中降噶啦。即係假設當我想落師傅個咁啊，揩少少落去師傅度咁樣就係冇錯。咁我想問，我咁樣做完啦，會令到你點樣咧？嗱，咁通常就中降者會有咩反應咧？咁一般嚟講咧，會性格反常啦，即係情緒好波動。冇錯啦。咁咧跟住第二，平時唔會做嘅嘢，佢就會去做嘅。係啦，咁同埋會最基本就係點睇咧？通常中降者咧，眼白兩邊咧會起一啲，我哋咪有啲血絲咁嘅，好似佢就會黑嘅。哇！係啦，冇錯啦。哇，咁都好恐怖喎！係。咁哇，即係如果係咁，真係出到去唔好亂咁食人嘅嘢，或者唔好俾人哋揩到。通常你話去揾得一啲師傅去做得月經降嘅，通常都係從事一啲夜場工作嘅女士去俾佢啲客食嘅。即係令到啲客成日會想翻嚟揾翻我，聽話啦，咁就多啲錢啊咁樣。明白晒師傅，咁都好多謝師傅你同我哋即係分享呢啲資訊啦。咁下一集我哋會再探討一下到底咩係情降呢？好啊，OK，拜拜。拜拜。